呢個 program 係將一個整數嘅分數咧轉做一個 grade 嘅。咁例如80分或以上就係 A grade 啦，咁70分或以上就係 B grade 嘅。咁所以我需要兩個變數啦。第一個咧係叫做 grade 咧，係 char 嚟嘅，擺一個單字。咁第二個咧係一個整數變數叫做 score 嘅。咁所以用 int 去宣告啦。咁先做輸入先啦，用個 scanf%i 即係入嘅係整數啦，擺邊咧？擺喺個 score 嗰度，記住。好啦，咁如果分數咧係大過100嘅話咧，呢個係唔可能嘅。咁所以 grade 等於 u 啦，u 就 undefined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個 score 大過等於80嘅話咧 ，grade 就等於 A 啦，就會執行呢一句。咁如是者咧一路落去啦，大過70就係 B 啦，60C 啦，50D 啦，40就係 E 啦，大過等於0咧就係 F 嚟噶啦。咁最後咧就如唔係大過或等於0嘅話咧，咁個 grade 等於 U 啦，亦都係 undefined 嘅。咁個 grade 決定咗之後咧，我就可以用翻個 printf 咧，就印翻出嚟，將佢代落去個 %c 裏面，咁啊見到咩 grade 噶啦。咁呢幾句 if 嘅句子咧，我哋加個 else 落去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佢真係大過100分嘅話咧，就已經做咗呢一句咧，後邊就唔再做噶啦。咁如果佢係大過80分，譬如90分嘅話咧，就會做咗呢一句。咁啊，下邊亦都唔會再做噶啦。咁執行嘅結果你見到啦，入個分數如果999話大過100咧，就 grade 係 U 嘅。咁100分嘅話呢個 grade 係 A 啦，79咧未到80啦，咁所以攞咗個 B grade 嘅。咁另外0分就 F 啦，40分就 E 等等啦。咁又假如我哋將所有 else 全部鏟晒唔要嘅話咧，咁個結果會唔會都相同咧？我哋可以試一試嘅。咁冇晒啲 else 咧，結果就係咧，無論你入幾多分都好咧，佢都係俾咗最尾個 F 你噶啦。咁最後咧，如果我哋將呢幾句咧 else 幾句咧10到15咧個次序倒轉去擺嘅話咧，咁啊結果會唔會相同咧？咁大家可以試試嘅。